哇！淋到啦！而家玩 SY 玩碰碰車啦！哇！瑤瑤，我哋而家呢個咩提子哥哥玩嗰個海豚轉轉車。哇！搖下嘅，你控制緊人。有咩用啊？點樣控制啊？呢個咧喺上。下一個咧？哇！嘢會噴水喎，原來。唔怪之你着咗雨褸。我哋睇咗提子嗰片段，早有準備。好唔好玩啊？有冇整濕啊？我哋去最高上去最高，所以冇射到啊！哇，落去啦！咁會唔會淋到㗎？哇！淋到啦！海豚轉轉車好唔好玩啊？有咩好玩啊？因為有條龍咧，我哋而家坐木馬啦。但係你呢個都唔係木馬嚟嘅，係咩嚟㗎？你呢隻龜，咁啊應該旋轉龜啦，係咪啊？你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！ The next day. 而家玩咩啊？轉，又係轉。咁咗之後，佢就會升上去。如果你放之後咧，就會落嚟啦。哦，你好講得好清楚喎。準備開始玩我哋，你緊唔緊張啊？驚唔驚㗎呢個？哇，好快㗎喎呢個！哇，跌落嚟啦！哇，又上去啦！我哋而家去到 Playhouse。哇，有咩玩啊？好大喎！呢個 Playhouse 係一個宇宙飛船嚟嘅喎。係啊，呢架都係宇宙船嚟嘅喎。你睇下有啲窗口嘅喎。呢個咪卡納伊啊，忍者跳嗰個。係啊！哇，犀利！咦，你都得喎！好嘢！呢個咪提子哥哥個 Playhouse。啊？聽唔清楚？而家影緊啊！影到成個 Playhouse 啦！提子哥冇影到成個 Playhouse，係啊！
Ash 話你行得太快啦，都跟唔到你。呢度唔怕啦。你去邊啊？你唔係玩水滑梯咩？呢個係玩咩㗎？哦，呢個都係水，哇！呢個水滑梯好靚喎，閃靈靈嘅喎，有唔同顏色嘅喎。賽後檢討，我哋玩咗3日2夜咯喎，開唔開心啊？最好玩係咩啊？邊種機動遊戲最好玩？最棒！下次仲係咪啊？可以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。好，又唔記得咗大家串我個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片再見啦。